留下来的放眼世界，把握环球机遇，接通各地港桥，坚尼地正经，冯志正。好，欢迎回到来今天坚尼地正经的坚尼地地产、今天呢又讲回本地地产问题啦，又找回 Jace 出来了。为什么 Jace、好久没见了，是啊，隔了一个礼拜但隔了一個禮拜咧，個世界有啲咩特別唔同咧？咁啊嗱，呢個禮拜咧，你問我，我覺得呢兩個禮拜好似突然間多咗少少新聞出嚟嘅，尤其是咧啲店鋪執笠嘅新聞咧都非常之多啦。即係我哋見到有金記啦，同埋好多餐廳決定都捱唔住啦。同一時間咧，其實你問我比較大嘅新聞咧，就係今日有一單新聞啦，就係呢一個長實決定呢一個嘅涉住賣樓喎，即係 Jace 你嗰邊心唔心動啊？樓底價？是啊，我觉得他这个名字很正啊，楼底价，但是是不是真的底呢？就是这个通常都说，楼底啦，没人摸到，但是我们经常都说呢，就是无论你什么市场都好，你真的楼到个底，没人知道你个底在哪嘛。但是我就自己觉得，其实对于我来说呢，我都不会选这个价的，虽然你说是成哥的新盘，但是都还是要过两万元呢，我的目标都是一万元楼下。keep 住，keep 住啦，keep 住，即系唔使揀到呢啲噶嘛，同埋佢個位置即係都幾靚嘅，黃竹坑站咁喺正站嗰度附近，咁我又可能真係會揀偏遠啲咁啊，所以相對地價錢會低啲啦。如果真係要揀，不過咧佢呢個就係即係呢個 Blue Coast 又再一次咧係用英文噶，最近嗰啲全部都係藍，我想揀翻藍海岸。南海岸，咁咧跟住佢就係都係叫做平過同區咧，直頭係兩成喎，平同區嗰啲樓盤，呢個又真係咧對於嗰一區嚟講咧，唉真係慘啦，推咗出嚟真係大鑊啊！隔離嗰啲即係同區樓盤啊，買啱啱買咗諗住放樓嗰啲啊，成個主動推冧個市，想點咧？咁啊係啊，我諗住哎呀，就算唔賺兩成都唔使蝕兩成啊！咁但係你而家擺出嚟，我如果係一個新嘅買家，你唔減價得啦，我揀翻成哥嗰邊啦，係咪先？成哥有質素有保證，咁就真係有機會就咁樣咧，即係成哥又係帶頭去到做呢、這、一個樓底價嘅話咧，又會推一推冧個樓市，即係可能會平啲，唔好話推冧啦，令到隔離嗰啲咧，咦咁樣樣啊，我要減少少喎。但係呢個價真係要留意一下喎，因為以前咧大家都話叫做成哥以本傷人啊，雖然呢句講法好似對成哥不敬啊，成哥就應該叫做好彩佢有本，所以就可以揾一個合理價格。但你睇翻啊趙國雄佢出嚟嘅講法咧，就今次個盤係蝕少當賺嘅喎，因為佢嗰個建築價格大概係28,000元尺到嘅，如果加埋其他成本，咁所以21,900咧就應該叫做蝕咗少少錢嘅啦。咁佢就話希望市民置業安居，咁咪邊係講得咁好啊？實際上你梗係想蝕咗佢，然後就早少少收翻其他，即係收翻嚿 cash 翻嚟，攞翻現金去流動會更好啦。同埋同一時間咧，某程度上佢都真係做咗個新嘅，即係我哋所講係一個價格嘅指標。因為我哋睇翻上一次長實嘅盤啦，就係喺呢一個嘅油塘嘅時候，低價做咗出嚟。它是刺激了香港第一個比較大的即是樓價跌市潮的嘛，即是那時候同區所一起跌的嘛。當然啦，因為成哥那時候一推出來就是率先帶頭減，那些人即很多時候你說看那些樓價看各樣東西都望住成哥那些盤的嘛，他還要這樣新盤一擺出來就已經是自動減了個價呢，其實那時候大家都會害怕，就是哇死啦，成哥都要這樣即是推低一點的價去放了，是不是真的很不行啊，香港要真的立錢走人那種的感覺，那時候大家是會有這個的想法出來的，就是說喂成哥都要減，咁真係慘啦！我哋呢啲全部都要減啦。喂，同埋最慘就係咩咧？我咧嗰陣時咧，油塘嗰陣時推出個新盤啦，隔離其實仲有好多恆隆啊，其他盤出嚟嘅，但一手盤都冇妥位，隔離仲有二手盤，麗港城嗰陣時仲有好多盤係諗住推出嚟噶嘛。因為啲二手買家，麗港城作為主要喺即係油塘一個主要買賣嘅地方啦，咁佢都係迫於無奈，係俾一手樓樓價嗰個競爭咧就頂死咗二手樓。嗱，今次成哥落嗰個位咧，就係呢一個黃竹坑站都叫做是香港港島區，其實一個近排熱門的新發展地方啦，同油塘一樣啦。
好好嘢嚟噶，咁所以佢今次係138火折實價平咗，咁同區隔離仲有其他樓盤要出嘅話咧，都係要平賣翻出去，會唔會做一個新嘅即係減價潮咧？又嚟一個？有機會咯，咁你畢竟即係如果都係頭先講就係新買家，咁我一定揀呢個啦，又平啲係咪先？同埋本身成哥嗰啲又有保證噶嘛，咁。你同一區佢呢個咁靚嘅位置，咁你冇理由真係又要再買貴啲隔離即係嗰啲盤噶嘛？咁我諗其他嗰啲發展商其實望住呢個價，佢多少咧即係未必減，但係可能又係即係好興就可能推出啲優惠俾你啊，有啲唔知點樣嘅回贈啊，可能又送翻多少少，譬如啲家電之類嗰啲咁樣嘅配套咧，咁啊令到你又大啲嘅誘因又睇翻佢哋個盤咯。係啊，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再留意一下咧。上幾次我哋都成日講噶啦，近排咧其實一手樓囤積咗好多嘅呢一啲咁樣嘅即係火數啦。咁有機會咧，一手樓會推冧二手樓市場，因為一手樓係咁推出嚟。嗱，而家有機會咧，嗰個競爭白熱嘅情況底下咧，係一手樓自己都要互相內卷啊！一手樓自己都要推翻一手樓市場，究竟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呢？你問我咧，二手樓就係最慘嘅，即係你一手樓自己都內卷埋嘅時候咧，二手樓你要放價，即係你要放樓去移民咧，其實就今時今日就要再大少少嘅折讓價啦。係啊，咁但係有冇其他新盤我哋可唔可以睇下咧？即係除咗係阿成哥呢個盤之外啦，咁嗰個嗱呢個係黃竹坑啦，咁啊仲有冇其他？即係近排都新盤情況如何呢？有噶，之前我哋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啲新盤，咁但係我哋都簡單再講講，即係其他新盤，即係望一望佢哋而家個新個情況啦。譬如嗱，日出康城個 Seasons Place 咧，咁而家講緊其實都賣得都還好啦，即係沽咗百幾夥啦。咁另外咧就會係啱啱亦都係出咗咧新一輪噶啦，咁就係有282火咧，亦都係會推出嚟賣嘅。咁就嗱。但是即係呢啲盤咧，就係比阿成哥頭先嗰啲都為貴啦嚇，就唔係即係嗰啲尺價嗰樣嘢，佢都貴啲。咁另外啟德天曬嗰啲唔使諗啦，一定係貴係啦。你去得嗰啲乜散散咁滯，係啦係啦。咁啊尺價咁就成差唔多50,000啊49,000。咁但係咧都賣咗咧，即係賣咗兩夥。咁啊嗰啲就億億聲啦，唔同啦，即係。嗰件事豪宅盤啦，另外就係又係仲有呢個旺角嘅利奧坊啦，利奧坊嗰邊咧，即係近呢個奧運嗰邊嘅利奧坊咧，咁就其實都睇落唔錯嘅，都係賣嚟緊亦都會係賣多20火出嚟，其實應該都推咗出嚟㗎，即係我哋節目嘅時候佢已經推咗個20火出嚟啦，咁亦都係第一輪咧都賣咗40火，咁好似睇落都OK 嘅，都有啲交投嘅，咁 keep 住咯，又唔知道算唔算係非常之活躍喎呢個數字。其實唔算好活躍嘅喎，你從呢個角度去睇咧，其實我哋嗰陣時係諗住佢賣推幾多火就爆幾多火噶嘛，即係大家希望就有少少超賣情況。咁你 keep 住呢一個所謂嘅即係飢餓營銷咧，咁你推完第一期，跟住我哋可以慢慢推第二期啦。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今次哪怕係比較即係出名啦，日出康城嘅 Seasons Place 啦，咁嗰個咧其實因為同期佢隔離有另一個即係泰豐喺九龍塘牛頭角出嚟啊嘛，咁就當然佢頂死咗牛頭角個泰豐嘅盤啊，咁啊導致到 Season Place 咧，其實都係有個幾唔錯嘅銷售。大家睇翻出嚟咧，只不過係喺220火入邊，即係開始就係次輪銷售啦。咁而家就先賣到150火，即係未去到食曬成個即係 market 嘅時間。咁所以可以話咧，嗰個嘅情況都就係個市場嘅資金咧，都就差不多即乾嘅啦。你問我，我就乾乾地啦。同埋你從呢個角度去睇咧，我開始有感覺，我哋係咪幾集之前有講過小陽春嘅？喂，自從成科出呢一個盤，日出康城 Seasons Place 佢攞唔到，即係第二輪次輪推282火，都仲有貨剩嘅話咧，喂，個小陽春啊正式結束㗎啦噃！好快啊，唔係因為嗰個小陽春咧，我哋嗰陣時就講就係撤辣之後，咁你點都會有一個即係，就算唔係淨係我哋啊，其他出邊啲發展商都話，哎呀小即係個小陽春嚟啦，又開心啦，大家嗰、那個交投活躍翻啊，嗰件事就係、是、咁，但係當然就係講緊話，喂你撤咗辣椒，咁你完全係冇曬嗰啲嘅即係綁手綁腳嘅嘢啦，咁你嗰個交投梗係容易咗去做啦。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我哋自己香港人嚟到講咧，如果你唔係話真係一個急需用途或者自住嗰啲用途或者結婚生仔，其實而家其實剛性需求咧，剛性少咗啦，剛性嗱問身邊嘅朋友啊。都好多都未必話真係要買啦，個個都係話再睇定啲先啦，因為真係除咗生仔嗰啲，你真係要個地方有個又擺個小朋友喺度，即係俾佢哋喺度居住各樣嘢，或者你結婚又一定要有層樓嘅話，咁其實好多人都真係唔會而家呢一刻咯。咁同埋大家都見到啦，出面個經濟未係真係好似話歌舞升平啊，開開心心啊，好好犀利，大家揾翻好多錢啊！咁大家都會將嗰手頭上嗰嚿錢咧揦緊啲，即係哪怕我不如袋住喺度先啦，我不如繼續擺喺度收息先啦，因為暫時嗰啲都係高息環境噶嘛。咁何必要冒呢一個風險衝入去個樓市個市場咧？雖然你可能話啊，對於以前你係老一輩嘅人嚟講，哇，而家好平喎，即係減咗好多價噶咯喎。咁但係其實而家個環境未必真係嗰回事啊嘛。係啊 ，Jace 咁講之後咧，係可以幫我哋解通翻咧，就係所謂嘅剛性需求咧，其實唔係好存在嘅啫，即係冇一種好需求叫做剛性需求，尤其是樓宇入邊咧，佢除咗自住需要之外咧，佢都仲係一個物業投資嚟噶嘛，咁所以導致到就係你可能喺高息環境啦，跟住你出邊嘅經濟唔好啦，你仲有好多唔同 alternative 嘅情況底下咧，嗰、那個 demand 係可以，哪怕你我想生仔咁，不如我租咗先啦，係咪先？又或者我其他情況底下就同屋企人住住先，那個剛性需求從來不是一個必然存在的東西，即是不剛性的。不是，它剛咯，但是不剛得耐咯。即剛了兩個禮拜咯。不是，那個陽春就剛了，是咯，這兩三個禮拜就是在這裡出現了咯，那就是即這麼快飽和了。就真的不知道。是剛完了。持久力好不足啊！呢个楼市，真系唔好掂。唉，唔得啦，好彩我哋讲楼市啫，真系。系揾人将个楼市撩翻起佢啦。咁啊，嗱，你见到你而家呢个刺激楼市嘅方案就唔系好做到啦。咁嗱，但系睇翻咧，有一样嘢咧，都系某程度上我哋要赞自己嘅。喂，我哋都要讲中咗啲嘢，我哋都要话俾人哋听先噶。上个礼拜我哋突然间即系同大家讲，我哋个坚尼地产咧本地篇咧，我哋 expand 去到大湾区，帮大家探讨一下大湾区。因为我哋都话俾大家听就系，喂，我哋北区啲楼啊，头先我哋好似应该系两集之前，即系我哋四个星期之前啦，我哋有介绍过我唔记得咗元朗天水围嗰堆嘅樓盤啫嘛，有嗰堆係啊，屯門嗰啲咩 Novoland 定唔知係啊，即係嗰啲 Novoland 咁樣嗰啲啦，係啊嗰堆啦。咁啊嗰陣時介紹嘅時候咧，我哋已經係有陣味，佢覺得喂唔係啊嘛，你仲喺嗰度買樓，因為北區其實大家都北上消費喎，啲樓市其實未必企得好穩嘅喎。咁啊，所以喺上一集同阿 Jace 做嘅時候，即係兩個禮拜之前咧，就講下大灣區租住嚇咁嘅情況。咁啊，但係今日咧就真係有趣啦，就連呢一個嘅陳啟宗自己都出嚟講啊，佢話隨住中港融合之下咧，兩地嘅交流越嚟越多，隨住時間推移，香港同大灣區嘅房價會某程度上趨同，這是無可避免的。但對香港長遠競爭力都唔一定壞事。咁但係前面嗰句已經驚啦，係嘛？大灣區樓化會某程度同香港嘅趨同喎、哦，即係我喺北區啲樓，我就睇住深圳嘅價喎。你唔係諗住深圳啲價會升翻到北區啲價係嘛？其實應該唔會，只係北區啲價向下望深圳嗰啲價咯。如果真係咁樣講嘅話，咁如果係咁，即係其實喺嗰邊咧，即係第一批最受影響同埋最咩嘅人，真係即係如果咁樣睇，多數都係北區啦。即係無論你係日常嘅生活又好啊，你真係住屋各樣嘢都好啊，你真係北區嗰邊可唔可以用重災區嚟形容咧？但係咁樣講又好似講到好似好悲觀咁，但係只不過就係好多人將個核心就由北區移上一格，咁又移咗上去上面。係啦，咁所以咧，你嗰邊嘅樓價，如果當好多人都真係選擇唔喺北區啦，即係退一格去嗰邊平一半啦，即係呢個都好合理嘅事。你唔好話買添啊，租先啦，租值已經爭好遠啦，係咯。係講緊係幾千蚊，但係你租緊嘅尺數唔係
唔係一百尺喎，即係你講緊香港，你幾千蚊可能租個劏房嘅啫喎，大佬，即係得個百零尺、二百尺都唔知道夠唔夠喎。但係嗰邊梗係唔係咁樣啦，嗰邊梗係有房有廳，幾百尺起跳啦，同你係咪先？佢唔係呢啲噶嘛。咁、啊、但係講緊個租制平一半啊嘛，咁所以就係、是、如果當連呢啲都真係逐漸再向埋上移咧，即係唔單止你去買嘢食喎，唔單止你去食嘢喎，又或者你去消費各樣嘢去玩啊。你真係連你將你個住屋都搬埋上去嘅話咧，咁嗰邊就真係會真係好吉啦，真係吉啦。嗰邊最得意的地方喺邊度咧？頭先你講租樓咧，嗱，我哋唔係話買同租係兩個市場，因為你買樓價格，你本身計算個方法其中之一都係用租樓價格乘翻上去嘅啫嘛。咁、所以你諗下喎，如果我哋頭先聽阿 Jay 講啦，內地嗰層樓可能係三分之二至一半租金，香港個租金嘅話咧，嗱、我哋當佢公平啲啦，唔好話即係淨係深圳追上嚟定香港跌翻落去啦，我哋當係中間點啊，深圳升少少，我哋跌少少啊，係咪？咁你趨向中間點嘅話咧，其實北區嗰個租租值咧，你起碼要跌翻大概四分之一至三分之一。其實我覺得未唔止添，你計埋 check 數嘅話，可能分分鐘跌三分之一嘅。咁你跌三分之一個租值嘅話咧，咁你個樓價咧隨住嚟要再跌嘅咯喎，你乘翻上去嘅啫嘛，即係你跌幾千之後。咁所以其實即係陳啟宗都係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就開始係覺得有啲擔心啦。難怪咧、就長實開始 mark 個價咧，都再 mark 低少少，即係 mark 低多兩成，試一試個底價。不過佢係衰嘅。如果你話長實個盤係喺北區咁樣 mark 低價咧，我都仲覺得佢係中港融合，嗰、那個係黃竹坑嚟㗎 ，J 嗰個係咪先？係啊，嗰、那個係港島嚟㗎，嗰、那個係地鐵站嚟㗎，港島區嚟㗎，係仲係港島靚區嚟㗎，因為而家你港島好少新發展地方區嚟啫，得翻黃竹坑嗰幾頭啫嘛，所以。係啊，我唔知啊，因為我以前對於香港嘅樓嘅信心指標咧，都係講緊南京條約，就係我個信心指標啊嘛。去到南京條約咁耐，嗰個年代啊。係啊，嗱，即係你係咪過到穿越過嚟？南京條約簽訂嘅啫，嗱，北京條約嗰啲我都唔係好中意噶啦。OK，咪但係我哋如果正面啲咁諗。阿成哥都係想大家用一個抵啲嘅價錢去上到架車啫，即係。咁咪好咯，即係香港人咪開心咯，係咪先？平啊嘛，平咗啦嘛，嗱，用平啲嘅價錢去買一個靚嘅位，嗱，以前咧，即係你話早幾年咧，肯定唔得啦，邊有可能啊？你唔係兩萬幾蚊都唔使諗啊，即係兩萬幾蚊一兩萬二千幾就算係咁噶啦，因為係。但係我哋講緊嗰陣時係可能係兩萬五六七咁樣嗰啲啊，博士嗰啲啊，兩萬五六七八啦，即係你講緊嗰個價會爭好遠噶嘛。咁我哋如果正面啲咁唯有係咁樣諗咯。咁你話對於發展商咁就當然隔離嗰啲就會話哇搞錯啊，你假唔假咁樣？係同埋而家佢有機會長實佢係用蝕本價嘅話咧，隔離一啲嗱，其實我哋都未知，但我估啫，有機會有啲發展商，尤其是小型發展商咧，係會出現財困。即是你看到泰豐那個發展商今次連賣都賣不到的時候，即是 你開始已經擔心他作為一個新發展商 的下場，即是會不會不小心蝕了這個生意。但是現在長實用這一招這樣蝕下去的話，有機會隔離一些小的發展商是會出現一些因為財困而要被收購的情況，也某程度上是挺高招的。這個是條件就是吸引這些華僑募集的那個資金啊比孙中山还多啊！康有为找了他的同乡谭良，在芝加哥开了一个酒楼，豪华漂亮的不得了哈！你是钱从哪里来？各地的华侨啊哈，就说你要加入，那就是说会，那会是年缴嘛哈啊，你可以赞助，比如几万几万美金哈。康有为是开了那个条件，就是吸引这些华侨啊，他就知道你有钱，他说好，你任捐十万美金，然后将来呢，我老康呢是宰相，然后我就提名你当这个什么实业部部长，大家拼命捐啊，所以听说他的那个募集的那个资金啊，比孙中山还多啊。結業潮又好，或者我哋講緊喺出邊有商界生意都好，成哥有個叻嘅地方咧，就係用緊出邊嗰一啲嘅生意頂住入邊嗰啲生意啊嘛，即係起碼佢喺世界各地都有唔同嘅盤啦。咁但係好啦，我望住啦，咁而家今時今日咧，譬如話我見到啦，喺呢一個嘅香港嘅商鋪嗰度，可唔可以頂翻住呢啲鋪頭咧？
頂唔住啦！即係最近其實頭先一開始我哋都講咗咧，就係有好多哇，真係結業潮啦！即係早幾個月喺過年嘅時候咧，咁就係唔記得咗喺邊度，即係又係有啲新聞有啲報道就係講緊話哇，過年之後先係真正嘅考驗啊嗰啲嘅結業潮。是不是真的會來呢？怎知道現在真的來，即是我們都看到，譬如說又說大昌啦，咁別府啦，跟住還有就是金記冰室那些，其實你全部都出現一個結業潮，就算你不是說叫做全線結業，你都起碼在減緊你店頭的那些數目，即是還要不是減一間半間，一減就減七間，金記就突然間剪掉所有新界那堆了，就來是啦，咁佢都講咗就係話啊北上影響啦，咁呢個都唔反對嘅，即係呢一個原因，因為真係大家係會咁近哦，我喺你呢度食個茶記五六十蚊，我過一個關，我食三十蚊，有多啲嘢揀，有新，即係大家會有時都貪新鮮噶嘛，即係啊日日喺樓下食金記好悶啊，咁我不如去上去翻深圳嗰度食第啲嘢啦咁樣，咁所以就係你見到咧，對於即係好多呢一啲嘅食肆咧，真係超級大嘅影響啦，因為好多都真係叫做大家你話。哇！港人消費移咗北移嘅時候咧，咁你就減少咗喺本土嘅消費，咁你其實呢啲都真係賺少咗好多，甚至乎可能開始出現財困啊、蝕錢啊，咁佢哋迫於無奈都真係要接㗎。咁同埋你話除咗呢一啲嘅消息，咁你見到啦，其實好多嗰啲嘅以前啲。勁嘅鋪王各樣嘢啊，就算喺旺區啊，喺銅鑼灣啊，喺就算喺啲灣仔啊，咁其實你見到嗰啲鋪位其實都大減啊，嗰個價錢，因為都無可厚非，就係你當出現咁多結業潮、咁多鋪頭要執嘅時候咧，咁你個供應多咗咁多，嗰個市場一定冧㗎，即係邊度租得切啫？同埋哇，你如果真係想開鋪，你都望一望啦，你仲咁貴？接曬咯喎！我寧願即係我再睇平啲啦，因為一定有平盤走出嚟噶嘛。個個都係即係你嗰啲價啦，一定係推冧曬，所以都幾慘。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對比樓市嚟到講咧，樓市你都未話真係見到哇，真係要冧得好犀利，因為之前佢都係冧咗嗰一兩20% 到啦，而家差唔多係呢幾年嚟已經係落咗嚟啦嘛。咁同埋叫做設立。都係刺激翻少少，可能叫做穩定翻少少，就唔好話執得好緊要啦。咁但係你話對於呢、這個鋪商鋪啊呢啲嘅市場嚟到講咧，商鋪你真係睇住佢一路淨係冧緊落去，因為太多供應。係啊，同埋商鋪你講緊跌嘅 percentage 好大。譬如你頭先講嗰單咧，就係劉軍而家持有一個海防道嘅32至34號啦。咁佢講緊嘅就係本身3億幾放售，咁但係即係三億五放售，但我都唔明嘅，即係邊個報導出嚟咧？就係、個代理咧，就係講即係好似話業主叫價並非企硬，目前實收底價至13,800蚊啊，1.3億啦，1.3億咁啊，1.3億咧，其實就即係我係唔明咧，就係、個報紙講得出嚟，咁你嗰3.5億即係水魚價啫，係嘛？即係你都講埋。呢個搞笑喎，即係個 agent 又走嚟同你講，通常我哋都係話嗱，個業主有3點，即係3.5億啦，咁但係低少少 OK 嘅，有得傾嘅，係有得傾，有得傾，哇！然後有得傾啊，1.3億啊，喂，1.3億一半，喂，連個底佢連個一半有多啊，即係多過一半，多過50%啊，你多過50%啊，你睇真啲。嗰條數，咁佢唔係2億幾嘅鋪啊，佢係3.5億啊！你去睇，所以就係話嗰件事，你諗下啦，其實都幾大鑊㗎。你話呢一個即係海防道嘅位置，呢個位有經過過嘅海防道，其實咧都多人行嘅，因為你行去海港城嗰度咧，其實呢條路係必經，嗰條路唔會少人㗎。哦，係，尖沙咀呢一個。你話 Parkling 嗰邊又唔同啦，嗰邊嘅真係少。我 Parkling 而家做夾公仔鋪啊嘛，幾勁啊！係啊，夾公仔鋪啊，水晶啊，各樣嘢咩，好多夾公仔鋪噶，路過見到。你冇理由喺 Parkling， 雖然即係做係咯 Parkling， 不過其實 Parkling 咁多年都係唔得噶啦，即係喺呢個九龍公園出邊嗰條。啊，即係搞唔。同埋佢唔係第一次噶咯，佢之前銅鑼灣個鋪又蝕40%，咁而家呢一個就蝕幾。佢買親都蝕，我想講。系啊，佢買親都蝕1億嘅，真係大鑊。喂，但係你問我咧，大家係唔好驚訝咧，呢啲鋪頭咧係億億聲係 make sense 嘅，因為係以前呢啲鋪頭咧係以前。
前要賣魚蛋係賺到好多錢。我記得就係海防道隔離有間魚蛋租金啊嘛，嗰、那個就係我差不多入咗健力士世界大全嘅啦。我記得係即係要賣好貴嘅，唔、知道一日要賣成萬粒魚蛋先可以圍到租咁樣咁嘅嚟㗎。係咯，係啊，嗰時呢度有間好大嘅賣魚蛋啦。咁另外就係你話，如果你話賣魚蛋咪就係、Sobo 對面個賣魚蛋嗰陣時都好出名㗎，即係嗰個角落頭嗰啲，但係都講真梗係唔得啦，即係之後嗰啲鋪租太貴啦。咁但係跟住即係你話除咗呢度，你話另外一啲即係搞唔掂嘅，就當然係嗰啲湯鋪、湯場。湯鋪場，湯場嗰個真係離譜啊！嗰個咧嗱，呢個真係我正式會覺得應該都係。即係雖然大家都覺得是某個即係死場 YouTuber 類似，但係我覺得喂個死場 YouTuber 咧係佢真係都係如實報導啫。你要死就唔關個死場 YouTuber 事嘅。咁又啱，你會唔會買啊？如果呢個價錢你喺香港，你買唔買？喂，真係攞張信用卡出嚟碌到，攞張卡信用卡普通信用卡就碌到啦。$80,000一個死場銅鑼灣鋪，其實那個是在哪裡呢？就是銅鑼灣唐街一號銅鑼灣商業大廈的商場銅鑼廣場，那個不是我們那些銅鑼灣一期二期那些，其實那個是沒什麼人去的，真的一個我說真的我沒去過，是的，大家去銅鑼灣這麼久都沒去過這些場，其實你去過銅鑼灣那個銅鑼灣廣場、就是那個、一二期啦，樓上有得喝茶，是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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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我連湯鋪場咪隔離咧，以前係去 Sogo 之前係咪即係總有一個有個唔知咩現時啊，唔係現時點，總之個門口好細嘅，你要行上一層樓梯先得嘅。Sogo 對面隔離就係金伯利飲嘢噶嘛，即係食飯噶嘛。哦，係，我知你大約講咩，嗰隔離嗰、那個嗰、個都算多人，算多人行，但係嗰個都唔係好湯。哦，我知道，如果喺嗰邊咧，叫做一個湯少少，我有去過嘅，就係嗰咩蘋果商場，係咪蘋果啊？蘋果就以前賣電腦嘢嗰個啊，係咯。係啊係啊係啊，講緊就係佢仲賣緊電腦嘢嗰時，好似都有去過，我認知嗱，但係呢個銅鑼廣場真心冇。呢個係真係湯場啦，其實商場係個學問嚟嘅。如果你個商場係有好多鋪頭，跟住然後互相都有人 draw 入去嘅話咧，你個商場就好多人行。咁如果你商場鋪頭越嚟越少，然後入邊冇一間鋪頭係可以突然間有吸引力嘅話，哪怕你得翻一半商場係租咗出去，而嗰一半商場咧都吸引唔到人嘅話咧，你只會越嚟越少嘅啫。即係商場係一間都冇就可以一個，譬如你成個商場湯場得一間鋪頭嘅話咧，嗰間係等執嘅啫，所以咧，而家呢個都搞笑嘅，即係$80,000雖然話攞嚟做倉都抵啦，係咪先？叫買一個鋪啊嘛，係咪？咁但係我覺得你買一個鋪之後，前後隔離左右都冇人。其实成层你系咪要晒？即系$80,000，我要晒咪先？唉，我要晒个角咯。虽然隔篱拉咗闸啊，咁但系即系你摆走廊都得啲嘢系咪？系，除非佢实 Q， 佢应该仲有冇请？如果成个汤铺场得翻你一个铺位，或者得翻几个铺位，尤其是啲汤铺场咧，楼上得翻几间铺嘅啫嘛，个实 Q 咪你三个人养嘅咯。系佢，我都系谂咗好耐，其实佢点解要放个嗱？当然啦，佢冇人知个别决定为咩要放啦。咁但系话急移民啊嘛，好似急移民你都唔争嗰$80,000啦，系嘛？咁系$80,000喺移民都可能幫補到嘅，都交到。你按咗個鋪位，佢借錢移民好過啦，係嘛？雖然可能銀行都幫你估唔到值，即係最大問題就係因為十幾萬，俾個double你。係啊，即係佢隔離冇曬嘢，咁十幾萬咁。系佢都系得翻$1,600,000，你都系$80,000卖咗佢算。咁嗱，呢一个铺汤铺，我谂都已经成为咗一个大商，即真系讲紧九成几。我哋头先讲楼市都系蚀紧两三成嘅时候，铺位都真系越嚟越唔掂，即系咁睇法咯。铺位唔掂啊！嗱，呢个唔掂啦。我突然间谂呢汤铺变晒做夹公仔机，可能有啲用，或者变两餸饭好唔好？兩餸飯都好，但係兩餸飯喺商場入邊又難搞啲。個鋪佢哋咧要好多款噶嘛，所以點解要去波斯富街個鋪位嘅兩餸飯$110,000啦、啊？即係你諗下，以前係唔會喺呢啲位置噶嘛，即係波斯富街喎、啊，八尺喎、啊。波斯富街出兩餸飯，哇！佢都真係幾唔掂喎，而家嗰時係啊，高峰時期係賣標嗰啲$55,000租喎、啊，依家係$110,000啫喎。
喂，同埋調翻轉海防道嗰個位點解咁靚咧？就係因為佢係接近喺呢個地鐵站同埋呢一個出邊嗰啲尖東鋪頭啦，或者尖沙咀鋪頭同埋誒呢一個海港城中間嗰條路嘛。波斯富街都係正嘢嚟嘅喎，佢又係地鐵站、時代廣場同埋希慎中間嗰條嚟噶嘛。所以利舞台又係附近，所以波斯富街係銅鑼灣一線地段嚟嘅喎。哇！你擺兩餸飯，睇嚟真係好好賺啦，係咯。兩餸飯好賺啊！我想話咧，即係除咗你話，其實而家我哋見到話博斯富街個鋪位啦，喺中上環嗰個以前個銀行位，哦係啊，都係兩餸飯包，係啊，都係兩餸飯攞咗噶。誒，你諗下而家做得住嘅係啲咩？你真係啲誒平價超級民生嘢先至真係咧。反而是殺到那條血路走了出來咯，即 是街鋪啊，當然你不要說入什麼大商場這樣。那你看到波斯富街那個鋪呢，其實原本那個就是學 Jace 說就是以前那間鐘錶鋪來的嘛，即是55萬，哇，變成11萬租，你這樣就真的跌了80%租金。咁啊，唔止波斯富街啦，其實我哋見到其實而家嚟緊所有核心鋪的租金大部分都要跌啊嘛，而家。大部分咯，即系唔可以讲话全部嘅，因为有一啲报道都讲，其实某啲铺啦都仲喺度，即系都仲有话少少升值嘅，咁但系可能嗰个比例就真系唔多咯，即系可能8-2-7-3，即系大部分你见咧都系真系要蚀住走，或者甚至乎即系你唔蚀住走咪丢空咯。你见到成条街即系你尖沙咀后边嘉年华道后排都系吉晒噶，跟住你中环某几个大嘅铺位。長期都吉噶，即係幾層嗰啲吉好耐噶啦，即係永遠都係咁，咁都係好難搞。你見到周圍呢啲吉鋪咧係好多，以前邊會可能係咁樣噶？你嗰個情況，即係幾年前行中環同幾年後喺中環嗰度行嗰條路翻工。其實我哋都喺中環入邊有幾個想睇嘅地方啊，即係阿 Jace 你行街你可以行下，即係嗰啲咩太平山街啊，嗰一啲咁樣嘅鋪頭咧。其實我估咧之後都好大鑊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個咩坊咧，即係呢一個蘭桂坊九如坊酒店啊，樓上樓下嗰條街。阿歌富街又是啲食肆街嚟噶嘛，但係前嗰輪歌富街都已經執得好緊要，換咗一輪鋪頭噶啦。咁睇下歌富街喺呢一個咁樣嘅北上消費熱潮底下，仲頂得幾耐啦？咁呢啲都係啲即係大家會好留意嘅鋪頭。SOHO 區已經失陷咗噶啦，其實大家唔報新聞出嚟嘅啫。SOHO 區吉鋪係超多嘅，從來喺香港都係。我就自己少去 SOHO 區嘅，咁但係就係、是。如果去嗰度啲鋪租依然都係咁貴咧，其實真係好難搞。即係你要減翻啲鋪租，咁先至可以叫做佢哋繼續捱得住咯。如果唔係都真係捱鋪租啊，即係捱得住啫。個業主捱唔住啊嘛，即係你間餐廳捱得住，我死咪好大鑊啦。但係唔緊要啦，而家咧就應該大家一齊頂唔順啦。翻到最後咧，你會見到咧，其實而家打即係我哋先係見到個實體經濟有問題，跟住就會到我哋嗰個嘅人工啊、出糧啊有問題，跟住先到我哋嘅資產噶嘛，因為你用糧頂住份資產嗰個價格噶嘛。咁所以你開始。如果望到呢啲味嘅時候咧，你都會開始明白點解阿趙國雄會喺呢一個長實嘅成哥盤嗰度咧，就已經先減兩成，折讓兩成，用翻22,000擺喺黃竹坑站。咁你其實你成件事個故事係好通嘅，好 make sense 嘅，聞到味咯，係啊，即係好明顯長實係聞到味嘅，已經係。係啊，係啊，嗰陣窿窿地嗰陣窿啊，今年嘅窿味啊！配合好配合，我覺得個窿係咪先？即係係啦，嗰個窿味就走咗出嚟啦，嗰個味道吸咗落去啦，咁所以就係啦，咁啊都係減價先。咁啊，大家都望住有陣窿味就唔知點啦嚇。咁啊，我就知道大家啲鋪啊，或者大家都係閣下要自己做翻一啲嚇，用陳啟宗講法一啲保命保本嘅方法啦。佢有一個評語，我覺得好好嘅，即係佢話咧呢一個時候咧就係、是。面對未知的風險重重，企業就不應該冒然擴充，應該要是、總放過一個機會，總比失去全盤生意要好啊！呢嚟緊都要審慎啊！真係，係咪保守啲咯？所以就係、是。
所以咪就係將七間鋪頭變一間鋪頭，咁咪好保守咯。係係，咁啊即係陰功咯。我可唔可以將我胃變翻做半個胃咧？都要食飯噶 J。你難少少咯，你應該唔得嘅嗰件事。所以就係連佢都開聲叫大家真係要再穩陣啲嘅時候，咁你諗下啦。講真，大家 feel 到嘅出邊有幾咁好咧？咁即係自己感受到咯。好，咁啊，閣下就大家嚇保智慧，係咪好智慧之？我幫你個好負面啊，保命保本係啦，保智慧之好衰，保命保本就正面啲嘅，係咯。首先保咗個本，留得嗰個本在。就可以做乜都得，係咪先？好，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唔該曬 Jason， 唔該曬。好，聽日翻到嚟堅尼地正經繼續。好啦，拜拜。拜拜。香港人仲可以喺邊度睇到新聞呢？眼見記者嘅流失、編制嘅減少、資深記者嘅離職，令到新聞資訊開始少咗。即使留得低嘅資深記者，分析完單新聞播出街嘅時候，又驚又怕。所以喺呢度，我懇請大家支持我哋堅尼地球嘅製作團隊，簡單透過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就可以知道最新嘅動向同埋資訊。如果大家行有餘力的朋友，亦都可以加入我哋 YouTube 頻道，去收聽我哋嘅深度分析同埋專訪。多謝大家。